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九姥姥。你好啊，咪咪黐黐，翻嚟啦！我哋去咗邊度咧？今一次咧就去咗北海道札幌啦，同我屋企人。咁啊都算唔算快閃咧？好快脆咁樣就決定要去啦。唔知1個禮拜前定幾時啦。咁總之咧就玩咗6日，咁啊都幾好天，同埋涼涼地咯。唔係頭2日好似係落雨，所以我哋去咗室內嘅。咁啊去咗邊度咧？去咗小樽，跟住去咗白之戀人，跟住都係飲飲食食啊，周圍買下嘢咁樣啦。咁啊就有咗台面呢一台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即時開箱睇下有啲乜嘢啊！我喺出發前咧，其實就已經有睇過啦。而家咧 Louis Vuitton 咧竟然喺香港買啊，仲平過喺日本退埋稅啊！咁所以咧今一次都冇特別去睇啲咩 brand 啊，Hermès 啊、Chanel 啊嗰啲都冇去睇。咁本身機場都冇啦。咁同埋淨係得札幌嗰度先至有一間嘅一個。咁啊冇特別去睇啦。咁啊淨係去咗邊度咧？就係去咗食下啲唔同嘅放題啊、buffet 咁樣啦。唔知大家幫我睇晒啲食嘅片、旅行片未就快啲幫我睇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箱講下啲乜嘢咧。咁啊見到乜就講乜啦。呢一個咧我就喺酒店嗰度有 unbox 噶啦。呢一個 Dancing Stone 啊，咁啊而家去片，而家嚟 unbox 啦。咁我同屋企人咧頭先咧就去咗呢個小樽嗰度運河啦，跟住就行嗰個商店街啦，就去咗呢個咩鐘囉樓嗰度飲咗個茶啦，跟住有個 cheesecake 啦咁樣，咁啊就攞咗個杯咁啊打下卡咁樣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咗對面呢個音樂館啦，小樽嘅。咁啊佢係有2層嘅，咁上面嗰層咧就係可以做一個 tailor-made 嘅一個音樂盒啦，咁樓下就係其他啲音樂盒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佢今日咧都有少少熱熱地嘅關係咧，佢入邊咧好重嗰啲木味啊，有啲噏噏地嘅味咧。咁我哋音樂盒咧就突然之間就唔係太有興趣咯。咁同埋之前我已經有行過啦，咁之前就係冬天啦，落雪啦，好氣氛好多啦。咁突然之間無啦啦咧〜見到啲嘢，咦，好閃咁喎！同埋咧，我今一次 trip 咧，我就唔記得帶嗰啲 ear cuff 喎，咁所以咧就有咗呢個 unbox 啦。咁佢係乜嘢嚟嘅咧？咁呢2個 ear cuff 咧就比較普通啲嘅，即係我純粹係諗住見到千零 N OK 啦，我又覺得幾得意喎，咁啊買下啦，好簡單嘅款式嚟嘅啫，呢2個係。咁就而家開嚟望下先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，有少少款咁樣啦，類似豬鼻咁樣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有啲小珍珠咁樣啦。咁啊，ear cuff 我覺得 OK 啦，我平時又可以戴下，千零 N 買下嘢都幾開心啊嘛，買得到。因為平時買 Mikimoto 嗰啲最平都2-3千啦，咁呢啲100幾蚊啫喎，粗大都好啊。咁就戴下咯，嗱，睇下先，咁樣戴唔戴到咧？應該 OK。係啦，咁我冇戴我啲 ear cuff，咁啊，梗係都要揾啲嘢替代翻啦。其實呢幾日 keep 住我都有睇，但係冇睇啱咯。咁跟住咧買呢個 ear cuff 啦，咁我屋企人就開始咁啊周圍望下嘢啦。然之後我哋差唔多係同步咧，就見到呢個 Crossful 啊，我有 search 到咧，咁佢係一個 online shop 啦。咁佢係有啲乜嘢嘅咧？佢呢個 Dancing Stone 啊，佢係鋯石啦，唔係鑽石啊，唔係莫桑石啊嗰啲，又唔係培育鑽。咁佢咧係 Dancing Stone 啦，係點樣為之 Dancing Stone 啊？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我就好少見到，好靚，佢一路行，佢就會一路喺度喐下喐下咁樣粒石，超靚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同我屋企人咧就有少少瘋狂地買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 items，超開心，買到嘢。
好靚啊！我覺得即係呢啲頸鏈都咁total 買咗係5個頸鏈啦，跟住咧就2個 earring 係啦，呢個都好靚，同埋呢個又好靚。呢一個係細粒嘅鑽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就係唔知咩，有個 cross 咁樣嘅。咁另外仲有開埋嚟望下先，我覺得最靚嗰個咧就係最誇張嗰個。我哋基本上係差唔多攞晒啲款嚟睇啊！呢個都好靚啊！呢個係一個呢個叫咩馬蹄啊，馬蹄印嘅一個耳環，好靚，佢仲會咁樣震下震下。好得意啊！咁全部都係萬零 N 咯，即係幾百蚊咁樣咯，仲有一退稅喎，超開心啊！呢個深深嘅耳環咧，就同佢深深嘅 earring 係襯埋一套嘅，超靚啊！同埋佢又有呢啲咩包裝包得好靚咁樣，就梗係忍唔住，當然都係要買下啦。啊！呢個都好靚，呢個就簡單款啲，一個半月嘅，咁中間有粒石仔啦。呢個好似係最平，1萬 N 都唔使，幾千 N。啊！呢個深深呢一個咧，就係同啱啱個頸鏈咧襯埋一 set 噶。呢一個應該係我噶啦，我喺度拉屎，睇下先。冇錯，我就係揀咗呢個浮誇款啊！本身有個即係 basic 少少嘅，冇咁多石啦。咁我一嚟我已經揀咗呢條啦，呢條咁 bling bling 嘅就係我嘅 style 嚟噶嘛。咁我諗住使唔使買多條即係 basic 啲嘅咧？叫屋企人話其實都唔使啦，我都唔會戴 basic 嘅，我都係戴一啲比較誇張啲嘅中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買到7個 items 啦，超開心啊！點解而家要即時 unbox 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想即刻戴，我哋想即刻咧，而家返咗酒店 unbox 完，咁我哋就可以帶住去食飯啦，拍手好開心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同我屋企人咧揀咗一堆咁樣嘅一啲頸鏈啊、耳環啊咁樣啦，我就買仲有2個 ear cuff， 我就唔記得咗塞咗喺邊啦，咁睇翻條片啊，大家好。咁跟住仲有咩咧？呢一個咧係白之戀人嘅一個原味嘅布甸啦。之前阿2號食過，好好食喎，就嗌我幫佢買。咁佢有 set 裝係3盒嘅，咁就係有埋個盒就靚啲咯，所以貴多少少嘅。咁如果你自己食，咁可以買呢啲散 pack 咯。咁佢另外有個咩朱古力味定唔知咩，就淨係得 pack 裝嘅啫。咁我就冇特別買，因為我就唔係好食甜嘢嘅。我屋企人有買到嘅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喺機場度買嘅，哎呀，就係呢一個呢啲咁樣嘅咩圓貝啊、帶子啊，佢好似話好食喎。咁我未食啊，都係阿2號話買，咁就買下咯。另外呢一個都係啦，喺機場嘅咩紅豆味啦。另外有個唔知咩超級，每一次去都係好快賣晒嘅。咁呢個有3件同6件裝一樣價錢嘅啫。只不過係你食多啲定少啲，咁送人就可能大盒啲靚啲咯。另外呢2個杯咧，就係喺呢一個小樽嘅鐘攞銀攞鐘啊，係啦，咁就係飲一杯啦，咁你就會可以攞埋呢個杯走嘅，可以無限 refill 嘅。如果你飲熱嘅咖啡或茶，凍嘅咧就好似各一杯嘅。咁我之前咧就儲咗呢個春嘅啦，咁而家爭個冬天啊。下一次如果再去就可以再儲啦，因為我另外仲有一個係唔係春夏秋冬嘅，但我唔知塞咗喺邊度啦。咁就係之前嘅去嘅時候就攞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白之戀人啦，之前都有整過噶啦，同阿三子弟個樣。今一次再去就同屋企人瘋狂咁整，我整咗勁多盒啊！呢個係之前嘅，係啦，唔知23年嗰次去整啦。係啦，都係整下三子弟啦，入邊仲有啲餅咁樣嘅。呢個我入邊因為啲餅我唔識啊，就俾咗屋企人。呢一個咧係唔知百幾 N 一包嘅，又係啲 brand coffee 係白之戀人。2號話好好飲喎，就嗌我幫佢買咗一堆翻嚟啦。咁所以又有一堆啦。另外咧，我就仲整咗一啲細盒嘅，
係啦，呢個磁石貼啊，呢個都好得意，咁樣黐喺度啦，或者你黐喺雪櫃都可以嘅。我 total 整咗4粒咯，都好靚啊！呢個之前又係有整過三姊弟個樣嘅。另外仲有呢幾盒咧，就係應該係俾我啲屋企人㗎，整嚟俾佢哋。我睇下先。啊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同我啲屋企人咁樣咯。咁啊，入邊都係有餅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食咯，因為佢真係超級甜。佢呢個好似去到8月幾嘅，即係差唔多有3個月嘅時間啦。咁連埋可以印自己個樣，不過就要早啲去咯。佢唔知開10點啦，好似去到2點鐘就截㗎啦。咁因為我嗰日咧，我自己咧就整咗超級多盒啦，我咧就要用4個半鐘頭嘅。不過因為入邊有餐廳啦，亦都有一啲咩教學啊，整下朱古力啊，我哋仲有去玩其他嘢咧，咁所以時間都係啱啱好嘅。咁我屋企人都整咗唔知5、6盒嘅，係啦，我就整咗呢幾盒咯。所以大家如果要去咧，我覺得跟團就可能去好趕啊，真係會自己去會方便啲，同埋佢搭過去都好方便咯。喺札幌嘅話，都係搭唔知10幾20分鐘，轉一轉線定唔知唔使轉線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啊，呢個 DHC 嘅牙咧，就係喺亞馬遜度買就寄去酒店度拎嘅。佢哋一路都有食開㗎啦，一日1粒咁啊，話對個口腔會好啲咯。因為佢哋3個咧勁難刷牙咯，一刷咧就流血，所以我都算啦，唔夠膽搞佢哋啦。俾啲嘢佢哋咬下好過啦。醫生都有話，如果再嚴重啲就可能要去洗一洗牙咯。咁啊，等遲啲再算咯。如果再犀利啲，因為都要全身麻醉，都係有少少風險嘅。咁就到時再決定啦。不過大家如果有啲咩好嘅方法都可以話俾我知，介紹下。咁啊，另外呢一個咧就同我屋企人去擠嗰啲咁樣嘅餅咯，係啦，呢個好似都係1個禮拜期咯，影咗片嗰啲噶啦，都係大家有興趣又可以去玩。佢好似係要俾800N 入場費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要俾多唔知1000幾N。咁另外仲有個朱古力咧，嗰個因為我俾咗屋企人啦，嗰個咧就係睇聽一段片咁樣嘅嘢，聽嗰個 staff 喺度講，跟住就睇下咩試 tasting 嘅朱古力都幾得意嘅，500N 即係嗰個就。跟住呢個就喺 Donkey 度見到，咁咧我本身就誤以為咧佢係日本製啦，佢咁樣寫，跟住再去睇，原來係個殼先係日本製。我見990N 即係50幾蚊啫喎，應該喐得嘅呢個鐘。攞嚟擺下啦，可以凍喺度嘅。跟住仲有啲乜嘢咧？Minecraft 啦，Minecraft 又係我屋企人話見到買下就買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前都用咗唔知幾多支嘅 Panasonic，呢個係擠落去嗰啲機嘅 bleach gel 嗰度，咁啊推啊拉啊咁樣，所以又回購一下。呢一個係定妝噴霧高斯嘅，我未用過。嗰一日係好似唔知要湊 coupon 定係退稅，所以就買下啦。另外呢個鼻毛剪都係啊，因為我用開嗰個咧就已經壞壞地啦。咁佢呢個連眉都可以收噶，咁啊好似幾得意喎，都係 Panasonic 嘅，又試下啦。仲有啲乜嘢咧？仲有就係比卡超啊！呢個係 CTS 新千歲機場限定嘅。咁另外仲有個男仔嘅機師款啦。咁因為上次2號已經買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兩隻。呢個同埋男仔機師款咧先至有鎖匙扣咯。呢一個蝴蝶結呢一隻咧就淨係得大 size 冇出鎖匙扣。如果下次有我又想再買埋，好得意嘅，因為我而家勁中意儲呢啲咩公仔。跟住 Chiikawa 又係啦。呢一個都係機場限定嘅呢3隻嗱，咁啊黃色好似係最多人中意嘅喎。另外仲有呢個蜜瓜款喺北海道限定，佢都係有2款嘅。黃色嗰隻就已經 sold out 啦，其實應該3款嘅喎，可能另外嗰2隻都 sold out 啦，所以就買咗呢幾隻啦，同埋呢一個好得意。雖然屋企已經超級多呢啲咩公仔啦，不過見到有呢個。葉切哥又買下啦，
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又差唔多啦。中意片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香嘅全部通知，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